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今日同大家整個牛油蛋糕，或者叫做磅蛋糕。而家先睇睇今日嘅主要材料嘅份量先啦。咁而家就事不宜遲，即刻教大家整呢個牛油蛋糕啦。首先呢，就加入呢個無鹽牛油。咁跟住咧就用打蛋器將啲牛油攪開佢，牛油攪開之後咧就可以加入砂糖，咁跟住咧就用打蛋器咧就將佢攪到佢咧變白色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咧就打蛋啦，咁雞蛋咧就會用2隻嘅，咁跟住咧就用叉將個雞蛋攪勻佢，咁雞蛋咧我哋會分2次落嘅，而家咧就先落第一次。就用打蛋器再攪勻佢啦。咁攪勻之後呢，就可以落埋其餘嗰一半嘅雞蛋。再用打蛋器再將佢攪勻佢。咁呢個低筋麵粉啦，咁我會加入呢個泡打粉，先撈勻佢先啦。咁因為時間嘅關係呢，咁呢個低筋麵粉同埋泡打粉呢，我之前呢就已經用咗隔西去隔走咗啲粉粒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可以倒落啲蛋糕漿裏面，然後再用刮刀呢將佢攪勻佢。咁搞到佢軟滑冇粉粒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預備一個蛋糕模啦。咁因為時間嘅關係呢，咁頭先我已經用呢個室溫嘅牛油呢搽咗邊位，再放入牛油紙嘅。咁搽油嗰度呢，就唔一定用牛油嘅，咁大家呢，普通煮食嘅油都可以噶啦。倒入蛋糕漿之後呢，就可以燉佢幾下，咁就燉走啲空氣。咁跟住呢，就預備一個3角形嘅牛油紙，將佢捲成一個擠袋嘅形狀。咁跟住呢，就可以放入呢個軟牛油喺個擠袋裏面。咁跟住咧就喺個蛋糕漿面咧，就喺中間嗰度咧就擠一條線啦。咁啊原理咧就係咧等佢喺焗嘅時候咧就係爆得靚啲。咁因為就鏡頭嘅關係咧，咁啊擠得冇咁靚啦。不過唔緊要嘅，都唔會影響我哋嘅成果嘅。咁焗嘅溫度同時間咧，大家可以參考呢個圖啦。咁呢個牛油蛋糕咧，雪凍佢食又得，熱食亦都得。咁而家咧就可以甩模啦。
今日同大家整呢個牛油蛋糕或者叫做磅蛋糕呢，就已經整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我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